Hello，各位好啊！喂，你哋好。大家好啊！ Hello，嗱，歡迎大家嚟到有機媒體呢個飲食節目啦，美食搜尋組。今日有我 Peter 啦，有司徒，有兩位嘉賓啊，朋友啊，有阿 Jo 啦，誒，你好。同埋有一位係我哋非常之尊敬嘅 Westman 啊， Westman，大家好，大家，Yo，好，係好 hi 啊係我係其實大家都係我哋嘅好朋友啊，係啊，因為我哋個朋友藍藍離開咗，離開咗香港啊係啦，離開咗香港啫，係啊，咁就咁咧短期內咧都唔會翻嚟㗎啦。冇錯啦，咁所以大家如果想聽到佢把聲咧，只可以重温舊陣時嘅節目啦。係啦，好，喂，今日咧我哋有咩想同大家講啊，司徒？嗱，啱啱美食節就完咗咧，我唔知大家香港市民呢有冇入去選購瘋狂搶購一番？咁呢，我就有嘅。今次美食展呢，我都買咗有少少戰利品啦，係啦。咁今次美食展俾我嘅感覺呢，就係比起往年呢，嗰啲價格呢提升咗好多。你咪買係咪有條魚1蚊㗎？有條魚1蚊，我冇買呢啲海。我見第一日有條1蚊嘅唔知咩魚啊嘛。呢啲其實都係噱頭嚟嘅啫，其實好多1蚊嘅乜嘢啊，1蚊乜嘢啊，呢啲呢好快會賣晒㗎啦，即係都係啲吸引人過嚟嘅方法咯。係啦，阿 Jo，你今次都同我一齊去咗美食展喎，係啊，係你有冇咩收穫啊？收穫呢就係見到有好多真係頭先阿司徒都所講好多噱頭嘢，例如有某間鋪頭啦，例如呢唔使10蚊就有一罌燕窩啊，但係去到就冇嘅。咁啊，另外呢，就係一啲呃你去啊，韓國嘅唔知品牌嘅燕窩，就不過好似罐裝汽水咁嘅。咁又唔知佢10蚊咁樣，但係冇人買嘅。咁啊唔知係咩嘢啦。咁啊自己呢就都買咗啲嘢嘅，即係例如買咗啲飲品啊，啲雪藏嘅食品咁樣。但係自己覺得去咗其中一個地方係韓國館啊，咁裏邊有好多嘢嘗試啦。咁裏邊有好多紫菜，紫菜啦，我唔知點解韓國人好中意食紫菜啦，間鋪頭都任食紫菜啦，原來任食啲紫菜，即係你去到你中意攞幾多就攞幾多，因為佢不停咁剪俾你咁樣食啫。咁試食咧可以去逐一間鋪頭去試，咁有啲甜，有啲甜甜地，有啲鹹鹹地嗰啲咁樣咧，都算幾正㗎。其實你話試食呢，根本成個美食展呢，好多地方俾你試食。佢分上層同埋下層㗎嘛。咁下層呢，其實我覺得呢，下層嗰啲試食呢，非常之差。第一，份量少。咁試㗎就份量少啊，咁試得多點會令你點解我買呢？咁講呢？因為如果比上層嗰啲呢，紫菜呢，哇嗰啲真係俾你任攞得幾多就得幾多㗎喎。同埋上層呢，係唔使同人爭咯，係啊，非常之正啊！咁啊下層呢，就集中一啲大型嘅品牌。咁所以呢，佢哋其實基本上呢，俾你試少少呢，你已經係可能會買。但係上邊嗰啲就可能嗰啲品牌呢，就唔係咁出名，咁俾你試多啲，咁啊先叫你去買。哇！我諗起嗰啲試食啦，試嗰啲臘腸啊，哇！一個手指甲咁大塊咋，即係係啊，因為你可試唔到係咩味㗎喎。試到咩味嘅？試到，因為鹹噶嘛。但係呢，佢即係最頭先佢都講話試臘腸呢，佢係薄到可以照明嘅咯，即係啲燈呢，係可以穿過嗰啲咁嘅肥肉啊！哇！佢刀工要非常好先做到喎。非常之犀利啊！咁另外又有試鹹雞啦，鹹雞，哇！嗰啲雞啊，好鞋㗎嘛，鞋到爆，即係鞋鞋皮咁啊，即係鞋過你鞋底，真係唔掂。唔好食。點樣鹹雞啊？即係有一隻雞係俾你試食咁啊？即係佢佢係有幾隻嘅，有一隻係鹽焗雞咁樣嘅，啊，係啦，即係可以擺落微波爐叮5分鐘咁樣嘅。即係用微波爐叮翻熱嘅。係啦，但係唔好食㗎。微波爐嘅嘢我就覺得麻麻地，我自己，即係唔會夠出街食嗰啲咁好食嘅。不過其實呢，如果你話試食呢，其實都正常嘅。你試食冇理由俾好多你任筆㗎嘛。其實呢，我覺得做人又唔好太貪心。但係我又覺得好得意一樣嘢就係今年有某大公司嘅蒸餾水呢做 promo 啊。哦，係啊，但係佢喺度擺喺度做 promo 咧，唔知做乜嘢，淨係 sell 機咯，即係 sell 試飲啊，就唔似試飲嘅喎。係邊間啊？
李嘉誠嗰阿間嘉誠哥哦嗰，間清純嗰間， 105度嗰間啊，但係佢淨係買部機，但係就唔俾你試飲啊。唔俾試飲啊，即係咁啊係，但係邊個未飲過水啊？唔係咁就唔係叫新聞咯。嗯，你水唔試飲呢，即係唔俾人試飲呢，呢個唔係新聞。水俾人試飲呢個就係新聞啦。點解呢？你因為俾人感覺到105度嘅消毒過之後嘅嗰啲嘅清純水啊嘛。嗯有幾樣嘢呢，我覺得今次美食展呢係比較特別嘅。首先呢，佢擺咗一個係有啲香港嘅特產啊，例如呢，有一個係大澳鹹魚啊。我見到，我見到係啊，，呢個呢，我覺得係比較特別咯。佢真係掛晒一條條鹹魚出嚟呢，俾人賣過。另外一個呢，就係而家香港呢比較興呢啲人食酸辣粉啊。佢又真係有一個攤檔呢，係專係賣酸辣粉咁樣，係啊重慶酸辣粉。傷心酸辣粉啊，即係直頭喺入面食埋。係啊係啊嗯係啊係啊，係啊，都好多人食。同埋呢，有啲產品呢，我係入去美食展之前呢，係未見過噶。第一樣就係益力多，呢隻益力多呢，同我哋平時飲嗰啲唔同啊。呢隻益力多係比菲多啊，唔唔係低係糖低糖嘅藍色嗰只啊嘛。係我未見過，我都係你未見過咩我未見過啊，係啊，見過好耐咯唔喎。係嘛？我咁歐但係咧，係啊另外機械人送咯。係啊，有機械人生。但係我又因為我本身自己係中意飲道地嘅 fans 啊。係咁但係佢又話嗰啲咁嘅樽裝嘅膠樽裝飲品，佢話11蚊兩支啊嘛。嗯都唔係特別平嘅。但係我去到買，我想買嗰啲咧，佢又話要14蚊兩支喎。你想買邊啊？買咩啊？頭先嗰隻益力多呢，市面出咗噶啦，係啦。係啊，咁出咗但我之前未見過嘅，但係阿 Jo 咧試呢間呢，其實就市面仲未推出嘅，我有試過㗎，嗰隻叫季節做限定咯。季節限定啊。咁貴，未出嘅喎。係啊，但係佢話未出嘅喎。我飲酸梅湯，但我唔係飲酸，佢話酸梅湯有氣酸梅湯咧。嚇有氣嘅酸梅湯。係啊，微碳酸系列嚟㗎。佢又話未出㗎，咁啊我就信佢啦。咁但係我想買嗰隻係有氣嘅哈密瓜汁，但係佢冇寫季節限定㗎喎。我未聽過。有飲過啊？佢有好多㗎，好多新佢有好多㗎，但係唔知點解都係要14蚊兩支。見唔見到劉華？我見唔到啊，poster 見到。見到阿 Jo 啊，啊！但係另外咧，我最特別一樣嘢見到咧，有嗰啲好多台灣小食賣咯。嗯，但係香腸但我見佢香腸咧，好似用墨魚汁嚟整咯，黑腸即係成條黑色，好似成條潤腸咁樣咯。係哇！我見到都唔想食啊！黑色嘅腸，不過我見到人哋食到成牙都黑色啊，食到。同埋呢，我覺得如果去美食展呢，有一啲嘢呢，去到就一定要做啊，就係入場呢，即刻登記某啲攤位做會員啊。有啲呢，佢即刻會送一啲贈品俾你，係啊，係啦。例如另外係啊，例如全香港最大型嘅醬料公司啊，係咁李錦記。係啊，就會送啲。佢叫我登記做會員啦，我登記完之後呢，佢即刻送咗一包打邊爐嘅湯包俾我咯。哇！係啊，雖然咧就價值個過程呢，只係1分鐘嘅啫，嗯係啦。嗯同埋嗰度其實我去嗰陣時就冇咩人登記喎，係啊。你登記完係咪會係咁 send email 俾你，俾最新消息？我未知道啦。佢就係話，淨係嗱你咁記呢個呢，佢就係話啊，你淨係需要登記 email 就得㗎啦，係啦。另外一間你係咪呢係寫真個俾佢啊？我寫真個俾佢，我我可能會冇所謂。收到多廣告咁樣。廣告你可以之後啊當佢垃圾郵件㗎嘛。啊係喎咯。跟住咧，跟住之後有一間呢係 U Food 啊，係 UFO 咋？係啦，呢間呢鋪頭又係即刻登記做會員啦，即係登記少少資料啦，即刻呢就有獎抽㗎啦。抽係啊，咁抽嗰啲獎品都幾豐富啊。係啊即係即係有比較紅酒啊便宜啲係咧就雪條，雪條脆脆銀司徒魚細包裝嗰啲咁司徒樣。食雪條係中價嗰啲咧就係嗰啲食譜啊，有一本食譜送俾你，都你幾本食譜唔平啊！你本食譜都要我睇見要百幾百幾蚊本本㗎。係啊，你抽完咗本食譜啊？係啊，咁係啊有啲就係小肥羊50蚊現金券咯。有啲就哇紅酒咯，成支紅酒成送俾你咯。支紅酒都有啊。跟住另外啲多數都係啲雪條啦、雪糕啦，同埋有啲係乜優惠券嗰啲咁樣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。
係啊，呢啲呢其實一定要去做咯，因為個過程呢，只係嘥你1分鐘時間。你哋總共做咗幾多間嘅會員啊？兩間咯， 2間啫，即係但係好多都會有會員俾大家做啊。又唔係好多，我哋所見呢，就暫時係呢2間咯。係同埋今年美食博覽呢，佢去到夜晚7點鐘啦，就特登又開放一個專區叫做唔知夜間特賣場係啦，夜間特賣場喺3樓㗎。咁裏邊賣嘅嘢呢，就係比出邊嗰啲攤檔呢係仲要平啲嘅，好似聽聞司徒琴日都買咗啲嘢喎。嗱，比出邊嘅意思係比起街裏邊嗰外啲攤檔，即係裏邊其他嘅樓樓下啲攤檔呢，係咩？仲要平啲嘅仲要咩？平啲㗎。哦，其實呢，我喺呢度呢都買咗少少產品嘅。首先我買咗一啲係預記都有得賣嘅即食麵啦。咁正常呢，就如果10包呢都要20幾蚊嘅。咁你平均就2個幾一包，其實都算平㗎啦。如果即食麵嚟講，貨知道你。咁但係我今次呢，佢嗰個係半價咯。其實呢個特賣場呢，好多貨品呢都係半價以下嘅，係啦。咁我就用咗一個12蚊嘅價錢，就買咗10包，係啦， 10包麵係啦，10包麵咯。哇！真係犀利，平到咁樣又真係。係咯，我覺得呢啲就真係嗱，因為其實佢上邊呢個特賣場呢，人流唔算多，比下邊係爭好遠。係啊，可能佢個推廣或者個宣傳呢就冇咁多。通常啲人都係行完下邊，即係行完1樓就唔會上3樓咁樣。或者係行完先再上3樓咯，係啦。咁所以上邊咧人流係比較少嘅，所以你唔使同人逼咯買嘢。同埋你頭先講個特賣場咧係真係好平嗰啲嘢，即係比即係你12蚊啊，12蚊10包麵喎，食到嘴都歪埋啦，大佬多到咁樣可能咁平。仲有咩特價產品啊？咁我就係見到啲燕窩咯，但係去到冇晒咯。但係唔知點解嗰啲韓國燕窩咧10蚊一罐咧冇人食。你有冇買到啊？我冇啊。點解你唔買啊？因為冇人買咯。我唔知嗰啲係咩豬皮嘢嚟喎，可能嗰啲豬皮嚟喎。試下嘛金舌頭，可能嗰啲豬皮嚟㗎。咁但係今屆咧，另外一個好特別地方咧，有隻香港品牌紅 A 咧，都喺度擺檔喎。紅 A 係咪嗰個水桶啊？係啊，整膠嗰啲啊，即係塑膠嗰啲。賣啲咩食啊？但係佢哋冇買嘢食咯，佢哋會整啲懷舊嘅水樽啊，即係可以攞嚟裝嘢食、裝嘢飲。係啊，其實幾靚嘅嗰啲樽，好懷舊。即係好啱而家香港而家興嗰個集體回憶個風氣啊！即係佢裏邊咧，佢有好多啲30年前到用過嘅嗰啲設計出藍色小學咩嗰啲膠樽啊、嗰啲水壺啊，係啦，係啊，即係紅 A 仍然都係用，即係但係仍然都係堅持，仲係香港製造嘅品牌咧，值得應該要去支持下佢哋。啲水杯都幾靚，其實咁樣啊，啲花啊。係啊，係啊。另外琴日你除咗買麵之外，我哋都買咗啲嘢喎。哦，我買咗啱咖央多啊。咖央啊，都好正㗎。呢個又係半價咯。其實佢成個特賣場呢啲嘢係好平啊，係啦。咁其實如果大家去今次嘅美食展呢，咁其實都啱啱過咗啦。但係其實如果下年有機會再去呢，睇下先 check 下佢有幾多個場館先係啦。如果佢有啲特賣場呢，或者係喺上層嘅，咁應該去咗嗰啲地方睇咗先。係啦，咁先至再去啲人多嘅場館咯。我嘅建議就係咁樣咯。另外頭先佢嘅建議係非常之好啦，但係亦都好多人呢，每一年都遺留咗呢。其實佢每一年呢，佢都有本叫做優惠券嘅書仔俾你嘅。長行嚟嘅。但每一年呢，都冇人去留意佢，因為呢啲人呢係唔會揭書噶嘛。一入到去淨係睇啲攤位咁去睇攤位，但係係佢就唔會睇裏邊。但係我今次入到去咧，即係揭嗰本書仔咧，佢有啲5蚊啊、10蚊現金券咁俾你嘅，係平好多㗎。係同埋有啲直情係，雪條嗰啲，即係直情咧有啲直情係搣咗張券出嚟咧，去某間嘅店鋪咧就免費有一支雪條食咁樣。即係但係我見到啲人就冇乜去留意嘅。即係我覺得如果下年啊，即係啲人去咧，就一定要留意嗰本書仔，真係值得。有冇靚模其實？冇啊，美食博覽一個都冇。乾淨嘅美食博覽。我見到超級巨星唱歌。超級巨星係啊，嗰啲好似之前嗰幾日有個咩何子慧啊、許廷鏗嗰唱歌啊，我都有睇。好唔好睇啊？
睇電視咁咯。